咁你聽下啲細蚊仔嘅志願啦，啊？阿健，大個你想做咩啊？我想做收影收音機。咩話？整收音機嗰啲啊嘛。嘿，咁你又話大個想做警察，做幫辦嗰啲？我又冇膽，又唔夠大隻。你冇用佢哋。點解啫？乜整收音機都係技術人員啦。阿坤，你大個想做咩嘢？我啊，做教頭咯。教頭？咁即係打功夫嗰啲拳師啦嘛，係咪？係啊。嘿，咁你又話過俾我聽，你話大個要學醫生，咁啊做醫生同做拳師都唔拉更。咁又唔係嘅，你讀教育系，你又做汽車經紀，教育同賣汽車就唔拉更喎，咁又得？我問你啊，唔係叫你駁我啊。佢成日冇時停嘅，都係做體育教員噶啦。好啦，阿金啊，你大個想學咩啊？我將來想做表演時裝女模特兒。嘿，模特兒都好做嘅。我問你啊，你大個將來想做乜嘢啊？嘿，乜你咁冇記性啊？你舊時咪話過俾爸爸聽，你話想做教員嘅。爸爸，我係中意着靚衫，又中意戴花，戴到滿頭花去教書點啱㗎？唉，你而家細個就係咁諗啫，大個就會變㗎啦。教員嘅職業係最神聖咯噃。爸爸，你估我想做咩啦？吓？你想做咩啊？話俾爸爸聽。我咧就想食完飯就瞓覺。唔好嘈，快啲食飯，食完飯做功課。